歡迎大家嚟到發達衣櫥啊！咁啊，我哋嚟睇下最近啲咩街拍素材啦，好冇？好啊！嚟。哇！呢件勁啊！我後面即係咩嘢想要嘅，跟住我喺淘寶搜，係真係搜唔到嘅。跟住當日我去 ComplexCon 去睇嗰陣時咧，跟住都喺度留意緊咧，邊個着緊嘅係類似呢個款嘅咧，都係冇嘅。哦，就係可能就係佢自己做嘅，真係，或者係唔知咩渠道。係啦，Baby Jeans 嗰啲90年代 T 啊！但係 New Jeans 唔係90年代噶嘛，New Jeans 係最近噶嘛。係啊，同埋佢着得好歪嘅，都算係。佢個袋又歪，條褲又歪，成身鬆泡泡咁樣。你個袋可能呢個方仔點解會影佢咧？就覺得佢嘅髮型係幾得意嘅，我後面係補咗張半身啦，跟住同埋佢呢個搭法成身都係呢個種族嘅鬆弛感咯。好90年代咯，呢啲好撇嘅。係所有嘢好撇好闊。之後 Converse，係真係好舒服嘅望落去。跟住整體又係藍色系嘅，但係又唔同嘅藍色咯。誒，又嚟到方仔最中意嘅呢個情侶相環節啦。都着得幾襯嘅。就係都係呢啲比較簡約，跟住利落嘅線條。係佢哋無論係嗰啲褲啊衫嗰啲質地，其實佢哋兩個都稍為係即係都幾講究嘅。輪廓都係啊，你話個輪廓好似嘅。係啊，同埋嗰女仔嗰個頭箍都幾好。一個似係10年前方仔中意影嗰啲女仔嗰啲相。好靚嘅乾乾淨淨頭箍。 10年前又冇呢啲人可以影咯，講真。係。呢個好正喎！佢呢個我當時揀佢就係純粹佢一個呼應咯。好正喎！呢個呼應。我影完呢張我就成身啲色過到都好舒服，對比啊對比。係啊，嗰啲質感，好多種質感㗎佢。然後面乜又對翻住佢嗰個 headband。不過後面又撞到佢男朋友之後就開始嘈交咯，所以就冇機會去揾佢補張正面之類嗰啲。就匆匆捉拍咗一張啫，只係。正呢啲咪街拍。係。好撚真！頭先嗰句説話好撚真啊！講到，哇！呢個我覺得好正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個佢有啲似黃丹妮喎，其實。佢都係 model 嚟嘅，跟住自己又做衫，跟住我第二次影佢㗎啦。對 Margiela 又好睇嗰種。但係呢啲就如果冇米就揀得好隨意咯。即係如果冇1.7米就冇咁樣着啦。冇1.7幾冇咁樣着，應該係咁講。同埋氣質唔係咁強勁咧，我覺得着呢種長度嘅襪係好難㗎。腳腕高少少。因為佢面對鏡頭又好，可能佢平時行路咧喐緊嗰個樣咧，即係佢好鋒利嘅成個表情啊，成個人好突㗎嘛，喺畫面度佢個樣係。同埋嗰日佢係素顏嘅。哇！睇唔出喎。素顏嘅，跟住我同佢喺上環撞到嘅，但係嗰度個位啊麻麻地，跟住我問你你去緊邊啊？去緊中環，跟住我哋行去中環再影啦，跟住先喺呢度。門口嚟㗎嘛，係咪呢個？係啊，當期。跟住佢再攞支唇膏出嚟補下妝。哇！係啊，佢表情同埋啲動作。專業嘅嘢嗬。佢隻腳一跨過去件恤衫。唔係佢件衫嗰陣得。係啊，撥一撥咧，已經露出條腳出嚟。係，如果唔係。你個人會好頹，如果遮撚住呢件粉紅色衫，如果係原本遮撚住條裙嘅話咧，所以條褲啊，成個動作係好好。影佢之後咧，我就中意佢呢個細節啦。佢個袋嗰個疑似好似印第安嗰啲咁嘅細節咧，但係好輕騎一下。銀啊、松石啊嗰啲。係啊，銀同松石，然後突然間加落一個咁樣嘅袋度，哇！我見到呢個袋，我覺得咦正。哇！突然間一個咁冬天嘅，係啊，好似唔係一個天氣出嚟。哇！因為呢輯相都誇咗成個3月啊，3月嘅天氣都幾反反覆覆啊嘛。我揀嘅呢個咧就係因為佢嗰個金到類近白色嗰個頭髮，係我覺得個頭髮喺成身黑入面好正。係就好突出。同埋都係即係佢件短褸啊，同咁樣類型貼地，即係拖到地咁個袋咧，就係好襯咯，係啦。係個成個比例上係好靚。好靚好靚。哦，唔知係佢自己定係隔離個女仔呢個袋？呢個就一個細節嘅啫，就係嗰個蝴蝶結啫。呼應翻隔離
佢哋件白恤衫。我冇呢個講究，我純粹就係佢成站裏面呢個人，我覺得比較得意啲啫，就係。但係佢呢個蝴蝶結都幾搶眼，就覺得喺成身造型裏面。咦？哇！呢個一睇就知配資揀，係啊，好配資嚟。嗰日就係阿佩芝陪方仔去揀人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佢一眼上中嘅。我覺得好型嘅，佢都幾多卡地咁 detail 嘅樣打斜孭喺度孭得好利落，幾多 detail 嘅，同埋佢 Instagram 佢自己平時嗰啲搭配都幾講究。佢係一個紐約嘅 blogger 嚟嘅。哦，佢啲戒指啊、手鏈啊、大隻撈啊嗰啲，個袋都好靚，哇！係啊，真係好靚。同埋佢表現力好強嘅。係，佢面對鏡頭，即係佢啲肢體都好。係啊，佢嗰種張揚，佢冇一秒係停嘅。佢嗰陣時，我影完之後，佢問我話：你介唔介意我係一直咁喐？我話你最好一直喐啦。如果唔係我影咩？就一睇都係應該係平時影開相㗎。但係如果呢啲男朋友捉得唔好，就係打得㗎啦。我呢種啊真係我10年前影好多，即係呢種係即係好重肌理，跟住係一個顏色嘅。跟住我開頭問佢嗰陣時咧，就佢係拒絕嘅。佢話佢唔想露樣，包括佢係唔用 IG 嘅之類嗰啲。但係我又堅持我可以唔影到你個樣啊，我影你後側面咯，你個袋我教你點樣孭啊，其實咩都見得到。Vivienne Westwood 啲 detail，同埋個腳後面嗰紋身咁呼應 Vivienne Westwood，呢張相好靚咯。同埋佢頭先個頭巾咧，即係佢個頭嗰個頭巾咧，又係嗰啲針織嗰啲，crochet 嗰啲，係啊 crochet 嘅鈎針嗰啲頭巾。當時望到呢個人嗰陣時，都係阿佩芝望到先嘅。因為我望到佢之前，我即刻諗喺邊度影，跟住佢行過嘅呢度黑閘，就覺得係可以將成張相統一啲嘅。問完之後就拉翻喺呢個黑閘度影。同埋佢啲黑色裏邊都有好多種肌理。佢啲紋身都好靚。個紋身好靚喎，係啊，個咁高嘅彩度，然後襯成身黑色。好睇。件衫又係。件衫都幾好喎，我覺得。好正。係啊，有節奏，之後好重手工。但係依家其實係見少咗人係咁樣着㗎啦。係啊。以前華僑城都有啲咁嘅人着嘅。好多市集裏面好多㗎。誒佩芝啲 friend 嚟嘅喎。真係㗎。都係似佩芝嗰啲搭配啦。好佩芝啊呢個。佢呢個都係我哋一眼睇到，跟住問，跟住都好配合啦。跟住佢咁啱好，佢嘅 friend 喺度引佢笑，所以好有能量睇起身。所以就捉咗一張引，佢嘅 friend 引佢笑嘅。幾個年代加埋一齊嘅，但係佢本身同埋可能因為外國人啲身形真係太好。哇！佢個頭細到細粒到比例屌，笑一笑就夠啦，使得着得好咩？講真。但係其實佢身上多嘢講究嘅喎。佢用嗰啲啡色用得好好。係佢啲啡色啊，你幾個啡，跟住佢啲豹紋咧，好靚，同佢膚色。佢考慮晒呢啲嘢，就好似一個人出門考慮頭髮顏色一樣，佢考慮咗呢啲嘢。眼鏡框加埋個手機殼。係啊。呢個我叫嘅，即係好典型、好英國嘅感覺嗰啲藝文青年女仔咯。着緊舊衫啊嗰啲。係啊，着好多舊衫。會似行呢啲鋪頭嘅。係。即係好似係咯，就好似佢唔行呢啲鋪頭，行美姿啊嗰啲 feel 咯。屌你老味佐丹奴，屌你老味波斯尼嘅啫。但我幾中意用啲綠色西裝褸啦，佢嘅褸啦，跟住佢嘅呢個頸巾啦，係帽上面嗰啲 graphic 啦。做 ETA。就去到 Compass Con。幾得意啊！呢個玩粉紅色。哇！呢個我見到嗰陣時，我係好興奮嘅，因為我好耐冇影過呢啲人。係。你唔好話 Compass Con，你深乜蘇迪都影唔到呢啲人。講真，前年咁熱，你着成咁會死嘅喎。我哋着背心都死啦。但佢成身啲嘢係好，即係依家興嘅嗰啲好貴嘅垃圾咯。同埋你喺咁嘅背景音樂下咧，你係特別廢土啊，廢土風正啊，係啊。
但佢揀嘅顏色係幾好。係好睇啊！我覺得好睇。佢波鞋，佢頭上呢盞佢呢盞佢呢頂帽咧，佢夠膽喺咁多人嘅場合戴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好勁。正。同埋佢有啲烹嘅意味啦，佢件 T 幾好，傳譯緊。邊度人嚟㗎？去到而家呢個年代嘅香港有個僆仔嘅，佢 IG 佢都有幾多佢嗰啲穿搭嘅嘢嘅，好睇，可以去睇睇。我覺得佢着得好好睇。我幾中意。同埋應該幾有錢嘅佢，我覺得。佢呢個廢土風係着得係，我覺得好好啦，係有嘢嘅，成身上下都。係啊，佢一隻腳係遮，一隻腳係唔遮嘅。係啊。跟住膊又係一邊跌一邊唔跌嘅，專門玩唔對稱嘅。係啊，正，真係好睇。係有啲細節。細節多啊！呢啲人真係最多細節真係。係啊，佢。點解頭先你突然間快速閃過有個米高撈喺度嘅？有個米高撈喺個米高撈喺欄杆度。因為同邊嗰張相有呼應嘅。嗱，呢個咪鄭伊健嚟㗎，呢個米高撈嚟㗎。啊，米高撈，我尋日都有撞到佢，喺嗰個阿巴素，佢都真係幾唔老喎，真係 keep 到喎，真係 keep 到啊！但係見到阿米高撈佢及佢。及女啊！佢啲神台級嘅人咧，就永遠都喺2樓嘅。有2及女嘛？對佢嚟講，當日其實我好有意識想影多啲即係 New Jeans 嘅fans 嘅，即係俗稱大家嘅 Bommies 啦。跟住但係咧就冇乜時間影，就係影咗一個。即係佢都係我哋啲家人啊，家人們。佢呢個髮型就係應該係戴咗假髮嘅，跟住就係類似阿 Honey 嗰個水母頭咯。可惜，因為其實仲有好多人可以影，但係嗰日冇乜時間。下次啦，等佢哋復出啦。好，等佢哋復出。咁咪大把時間等咯。屌你啦！快咧，可能講啲好意頭啲嘅好啊。你都講啲好意頭啲。同埋呢個妹妹佢嘅帳號幾大膽嘅，喺小紅書度，佢係做啲素顏，跟住仿好多人嘅造型之類嗰啲。我都試過仿阿邊個㗎？小松菜奈人。係見到。你睇佢都係孭緊飛天小女警係嘛？我睇唔清楚。係啊。係咯，即係我哋嘅家人。家人們。Bunnies。我哋嘅 Bunnies 啊。跟住佢幾好食嘅。嗱，跟住佢係識講廣東話嘅，都幾喺深圳嚟講，越嚟越少有㗎啦。係啊，好罕有。係啊。可能就因為有睇啲節目學佢。屌你！Harry 做多咗。Harry 真係做多咗。唔好意思。你氣交得有啲多。咁呢集就係零零散散，跟住有時熱有時凍嘅3月份啦。係啦。嘅集合啦。算係咁啦，交到差啦。即係你唔可以次次都當我哋呢個節目咧，好似一個概念專輯咁，係嘛？佢有陣時就好似呢集咁，佢就係一個作品集嚟嘅啫。你哋冇去揀啊，所以個精彩程度肯定係差啲啦。哇！冇你哋點得啊？戴咗帽喎，我哋本身只有戴嚟喎。咁嚟入我，好唔好講咁多，唔好講咁多。你呢次最中意邊個先？前面啲相入邊，我中意嗰個袋有個蝴蝶結嗰個基佬啦。係啊，你唔一定係嘅。sorry。嗰位男士，嗰位男士，同埋嗰個係我中意嘅，即係喺呢種身材嘅着西裝嘅嗰個尺寸比例。係 Eddie 嗰啲嚟嘅都係。我係中意呢種感覺。跟住後尾嗰個成身垃圾嗰個男仔。個粉紅色嗰個啦。好 grunge 嗰個啦。粉紅加紅。嗰個顏色真係好好睇啦，我覺得。嗰個好大膽咧，香港着成咁，其實真係會俾阿媽鬧噶嘛？呢啲係。呢啲實會啦。呢個俾人鬧噶嘛？但係可能嗰個袋裝住，然後出。你着到蝴蝶結嗰個係冇事噶嘛？嗰個咯，個 model 好好，粉紅色衫。Terry 咧，我中意佩芝揀嗰兩個咯。第一個嗰個爆炸頭嗰個就係好嘅，講真。係，因為我覺得佢啲配飾嗰啲好有質感。咁我會留心咁樣拉。Urban Core 呢3個都幾好。嗰個係 Urban Core 係嘛？問阿喬先，打俾阿喬先。好扭啊！喂，阿喬嗰個咩 call 啊？然後豹紋女仔就覺得啲顏色都襯得好靚，佢啲顏色係啊，顏色好靚之餘，同埋有啲人成日有啲既定印象就係有着豹紋就係好野性啊，好 sexy。佢唔係，佢真係佢都好都市啊！好都市，然後哈哈笑咁嘅樣，就拎住嗰個豹紋袋，好有能量，係好有能量，然後唔會話覺得好
好誇張、好核突嗰種感覺，我覺得好正。唔係啊，但係佢喺 IG 度幾 sexy 嘅喎，你自己到時候去睇下，都幾 wild 嘅。唔係，即係嗰日嘅狀態，即係我意思係佢嗰日咁嘅着法都可以襯豹紋袋係一個好嘅嘗試。呢次其實好生活啊，我覺得係好生活，好生活。咁就喺條街度啊嘛，所以個效率都低啲咯。因為下一次咧就離我哋嘅生活好近嘅。我哋坐遊輪去咯，係咁要預告下一次啫。因為下一次我已經睇咗下啲相咧，佢都唔係一個階層嘅，屌你老味！冇錯，的確唔係同一個。真係唔係一個階層，講真，你睇相就知，唔係同我哋唔係一個階層。哇！咁我哋下一集都不如尊重翻佢哋。我哋鋸住牌，然後後面有好多人圍住都。你要call 啲係嘛？唔係喎，下次可能已經唔係飲啤酒嘅咯喎，可能係係我哋呢個精選嘅呢啲葡萄酒咯喎。哇！正喎！真係有機會係咯。咁啊，下期見啦嘛，好快有下期肯定。